歡迎收聽不正經新聞台。歡迎翻到嚟不正經新聞台，我係古人。 Hello， 我係 Elton。我哋又翻嚟不正經新聞台啦。其實呢，即係我呢度呢，一開頭都想同 Elton 討論下呢個問題嘅，就係我咁認真嘅你呢個樣。其實唔係嘅，而係呢，本身啊嚇，我最初嘅構思呢，不正經新聞台呢係一季播一集嘅啫，即係呢要等成3個月先有另一集。你覺得其實係咪應該密啲呢？我 OK 嘅，我冇所謂。睇下大家想即係聽唔聽得厭我哋喺度廢噏咯。我哋不正經聊新聞，但係我哋睇下點啦。好啊，因為我自己就覺得呢，其實我每次呢喺同你錄一集同另一集中間呢，我 save 低咗好多新聞。我好想同大家分享。好，所以我就諗啊，如果可以頻密啲呢，咁就可以講得快啲。可以啊，即係你知道啦，信息萬變係咪？日新月異，太多嘢發生啦。不過我哋今一集呢錄音嘅時候呢，仲有一個新嘅玩法啦，就係我哋而家呢係摸住酒杯底。係啊 ，Cheers！ 係啦，碰杯 Cheers！ 係啦，諗住玩新構思。當然啦，我同埋你咧都唔使揸車，我哋先飲酒噶。好，咁我哋睇下飲酒會唔會令我哋更加奔放吓。我諗本身都少奔放嘅，有時我哋嘅節目同埋會係咁延伸咯。我覺得我哋嘅問題在會唔會飲咗酒講得更加多呢？或者講啲唔應該講嘅嘢，我唔知啊。我會剪嘅。好，請 OK 請保障大家嘅形象。咁我哋今一次嘅不正嘅新聞台仲有一個幾有趣嘅點啦，就係我哋今次好有主題性喎。係啊，好有主題性啊！我都覺得呢個話題應該都好多聽眾係有興趣或者會覺得有趣嘅。我都覺得係，就係關於動物嘅新聞啦。咁先由 Elton 又為我哋帶嚟第一則嘅新聞啦。好啊，咁其實呢，即係香港動物嚟嚟去都係嗰一啲啦。咁我諗咩意思啊？你講乜嘢？你係咪飲咗酒？咁都要個開場白噶嘛？引言嚟嘅，即係引言。繼續，即係最多嘅動物當然係人啦。就我相信香港人口非常之稠密嘅，係啦。咁但係即係例如之前有講野豬啊，咁即係但係其中一個都不可忽視喺我哋社會出現嘅動物咧，就係一啲鴿啊，即係街邊嗰啲咕咕。冇錯，咕咕咕係啦，咕咕咕嗰啲咕咕。香港嘅雀鳥問題，咁頭先講開鴿啦，咁我諗最近有段新聞，可能好多人都睇過啦。咁就係咧一堆鴿就喺九龍公園嘅麥當勞就搶一個小朋友嘅食物。其實嗰段片咧，我係有睇到嘅，個小朋友都真係好狼狽。即係如果我喺度諗緊，如果我係佢，我都唔知點樣處理呢一堆鴿，因為佢哋真係好 fierce。係啊，其實咧即係。之前咧，我哋會想像到啲馬騮啊嘛，即係馬騮搶遊客食物咧，呢個就即係屢見不鮮啦。但係連鴿都咁惡，係啊，同埋我哋喺巴黎都見到馬騮。冇錯，但係連啲鴿都咁惡咧，就真係有啲令人恐慌。係啊，但係我本身就諗，即係其實我哋睇新聞，即係你睇電視東 X 西 X 嗰啲咧，都成日有啲影佢餵鴿啊，攞住袋麵包啊，攞住包米啊咁樣去餵㗎嘛。冇錯。咁但係所以我喺度諗，我睇呢段新聞，我第一個反應，佢哋咁肚餓咁，即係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佢哋應該有嘢食㗎，喺個市區度，因為九龍公園附近好多商場啊，好多街邊嘅食物檔，咁你知有外邊就跌落地㗎啦。我覺得唔係淨係飽同餓咯，而係食到好嘢。但係其實呢啲對佢哋唔好㗎係嘛？即係你食麵包食米咁，我都覺得 OK。其實麵包都其實呢啲都係精製食物嚟㗎啦嘛。所以佢哋未知咯。佢食咗先至知道，哎呀，原來對腸胃。薯條鹹噶。But anyway， 咁係啦，我哋見到個小朋友咧就好慘啦，係咪？係個小朋友真係好慘啊！即係咧呢啲就會引起我，即係我對雀鳥就冇一個恐懼嘅。咁但係咧，我好記得去旅行咧，就成日見嗰啲係咪海鷗啊？係啊，係啦，獅鳩即係海鷗啦，係啦。咁即係佢嗰啲。佢哋都好惡噶嘛，即係有啲地方係直情會好似日本人咧搭船咁餵蝦條，餵嘢食咁樣噶嘛。但係你睇下佢食蝦條啊？
哦，唔係啊，但嗰啲蝦條唔鹹㗎。我記得我細個係食過㗎，即係同爸爸媽媽去旅行咧，爸爸媽媽會餵你食一條㗎嘛。即係嗰啲咧，你都食下啦，我應該有得食，你有得食㗎嘛。唔係，不過你呢度講得出咧，就係因為啲鳥類咧，我諗有好一部分嘅鳥類咧，其實好 territorial 啊，即係好地域性咧。我記得咧，前排又係見到有則報道，但我唔記得邊個國家啦。佢話最近咧引入咗呢個鵝啊，去守衛呢一個 prison 啊，嗰個監獄啊。即係佢攞啲鵝嚟管人啊？係啊，跟住咧，如果有人要屠肉咧，啲鵝就群起啊咁樣，跟住有用嗎？有，佢話真係效果顯著。唔係，就首先我唔係第一個問題，即係呢個係一個 threshold question 嚟嘅，即係首先你個監獄咁多人屠肉嘅咩？即係你明唔明我嘅個諗法啦？即係你要諗一個辦法嚟到阻止人屠肉，跟住仲要諗到鴨咁偏。可能外國係咁咧，係咯。But anyway，我哋翻去香港有咩對策咧？唔係咁，我唔知啊。即係佢令我嗰個，即係我對鳥類就冇乜太大嘅恐懼嘅。係，但我好記得有時去外國旅行，見到啲海鷗，我都會有啲驚嘅。即係例如咧，你坐喺個即係長椅度食個晏，食個三文治咁樣咧，你總會有好多雀喺度附近對你個三文治虎視眈眈嘅。即係我唔知你有冇經歷過，即係大家聽眾有冇經歷過呢一啲經驗啦。冇錯。對我嚟講，呢啲係好烙印喺腦海入邊，對於雀鳥同埋食物嘅一個陰影，係咯，幾有威逼性嘅。即係佢哋都得意嘅。你問我嘅話，如果佢哋靜靜雞坐喺度，係啦。OK。咁所以咧，我哋從呢一單嘅新聞咧，應該有啲咩要提防咧？我諗首先就係即係保護自己嘅食物，唔好喺啲咁開揚咧。但係我又覺得其實你喺麥當勞，即係嗱，根據網民嘅講法啦嚇，即係佢哋有目擊證人點樣發生呢一個群鴿去到搶麥當勞呢個事蹟嘅。佢就話咧係有啲探路鴿嘅，即係咧佢哋視察咗個環境先，咁跟住咧可能個小朋友冇乜戰鬥能力，或者冇乜反抗嘅能力，咁就群鴿而攻之啦。OK。咁係咯，可以點做咧？我唔知啊，揾個大人咯，或者稻草人得唔得？唔係驚稻草人嘅咩？咁要點啊？凍喺我唔知啊。咁農場嗰啲應該有，即係農場都有呢個 concept 噶嘛？照計係咯。咁啲稻草人就係趕呢啲噶啦。不過咧，如果啲鴿真係咁有組織咧，我覺得人類咧有多嘢要防啦。係啊，即係我覺得咧，繼呢個猿猴啦，同埋紅人，係同埋野豬啦。係，我覺得原來鴿都幾有危險。唔係，我又覺得另一樣嘢就係可能都真係有啲人就可能你當佢好心啦，佢真係餵啲野鴿咁樣啦。咁可能佢就會覺得咁你啲人係會俾嘢我食咯，即係呢啲都係天性嚟噶嘛。所以我哋終於翻去一個真係正面啲嘅。係我哋突然間冇飲醉啊！呢啲咪就係就係咯，唔好餵住呢啲野生嘅禽鳥啊咁樣。係啦。但係講開鴿呢樣嘢咧，即係頭先講到佢有地域性啊嘛。係啊。其實除咗呢一個即係麥當勞搶薯條嘅野鴿之外咧，呢排呢個就真係好少社區嘅新聞啊！就係咧有個應該即係住一棟樓嘅人啦，咁佢棟樓就有個露台嘅。OK。咁啊，跟住咧佢露台又種咗啲植物啊，即嘢啦。咁啊，跟住咧就喺某一朝早晨咧就見到有隻鸚鵡類，即就唔係鴿啦，但係嗰啲即係有個冠咁樣嘅鸚鵡類嘅雀，叫做 cockatoo 啊，即係都係啲大型嘅鸚鵡咁樣。係啦。咁啊，跟住佢就見到有一隻喺度啦，咁佢就因為喺自己露台度啊嘛，咁啊走去趕走隻鸚鵡啦。哦。係啦，咁啊點知咧，即係講開地域性嘅問題，可能咧嗰隻鸚鵡已經當咗係嗰個巢穴啦。冇錯，係啦。咁跟住咧，佢趕走完佢之後咧，就有廿幾隻去到突然間去趕翻佢哋，即係趕翻去嗰個露台度揾佢哋咁樣。係，咁咪嚇親？係啊，嚇親啊！即係直情咧，因為呢個應該係發生喺即係銅鑼灣咁樣啦。咁個新聞就係寫住呢啲叫做銅鑼灣揸 fit 鳥，係啦，即係趕咗一隻之後嚟咗廿幾隻勁記仇。鸚鵡除咗學舌之外，仲特別記仇。呢個就係嗰段新聞嘅開頭啦。講開記仇，我亦都有，即係我覺得我哋今日咧，即係鳥類全接觸啊！即係咧，我之前又係睇到另一篇報道咧，話烏鴉都係好記仇啊！係烏鴉記啲咩嘢仇咧？佢話如果你即係
烏鴉都係市區好常見啦。如果你其實佢咪話記仇呢？佢話如果呢有一隻同伴呢因某一個原因死咗，佢就會去開呢個死因聆訊，即係佢哋會研究點解佢死。跟住就呢啲咪連落啲日本卡通度，我唔記得邊段卡通又係啲烏鴉好叻噶嘛。係烏鴉好似好聰明。係咯。係啊。咁所以就大家都係唔好，即係冇嘢就唔好惹啲。係啊，唔好低估佢哋，佢哋都好進化㗎啦。佢仲要識飛喎。係啊，我都唔識飛啊。不過原來你啱啱講開呢個鸚鵡呢，我都揾到一單呢同鸚鵡有關嘅新聞啦。咁話說呢，就係喺有啲時間之前㗎啦，就係2025年嘅10月份啦。咁喺呢個墨西哥同埋美國嘅邊境嗰度啦，咁有一個男子35歲啦，叫做 Jesse Agus Martinez 咁樣啦。咁佢呢就過關喎。係。咁點知呢，佢就俾關員攔截咗啦。點解呢？因為佢有一個好可疑嘅褲浪啦，即係佢褲浪呢異常巨大喎。咁呢人哋就即係覺得好可疑啦。佢就辯稱就係佢嘅下體啦。係啦，認住呢隻鷹，冇錯。佢就話自己有大雕咁樣啦。咁但係呢啲官員都唔係好順，咁所以呢就真係去查佢。跟住一睇，佢原來揾到嗰度有2隻袋住咗嘅叫做橙額鸚鵡啊！咁唔會咬佢嘅咩？即係佢都真係有下體噶嘛？係嘛？所以呢2隻鸚鵡咧，其實好慘啊！俾人發現嗰陣時係嚴重迷暈咗。即係其實咧，佢即係講到咁咧，梗係嗰個男子特登去想走私過關咁樣啦。咁所以咧，佢將嗰2隻橙額鸚鵡，即係話説呢2隻橙額鸚鵡咧，呢個瀕危絕種嗰啲啦，係啦。咁所以咧，佢就打咗針，跟住令到佢好昏迷咁樣，跟住咧就袋住佢啦，跟住就攝喺個褲浪咁樣啦。咁然之後就即係諗住側側膊就可以過到關咁樣咯。咁所以咧，好彩咧，俾呢啲關員攔截咗，咁就捉咗呢個男子啦。咁呢個男子咧，佢又好似講到咧，唔係㗎，其實我都係諗住自己養嘅啫咁樣。但係擺明佢都係都係去賣㗎啦。係啦，我覺得佢係諗住走私，跟住去賣咁樣。但係咧，呢啲真係天網恢恢，疏而不漏啦。我覺得，因為你正常，例如我要諗呢一個行動或者操作啦，我唔會諗擺喺我褲浪咯，係嘛？又好似曾經咧呢一個人咧，唔止呢次添啊！我真係試過㗎啦。佢有一次咧，又揾條毛巾包住一隻鸚鵡，跟住攝喺即係旮旯底咁樣咯。即係嗱，呢度反映2樣嘢。第一就係佢即係作案手法好層出不窮。但第二就係佢真係好唔要得啦，佢係一個壞蛋。係啊。咁所以咧，今一次咧，佢又再偷運2隻嘅鸚鵡咧，如果佢一經定罪啦，係可以罰款咧25萬嘅美金，同埋咧監禁20年嘅。哇！坐監坐咁耐㗎要。呢個最高啫，可能係啦，最高刑罰咁樣咯。咁所以就真係好唔要得。係咯，但係我覺得，你咪正常途徑可能正常途徑好難先買到過去啩，我估。所以我哋亦都要咧，即係保護一啲瀕危絕種嘅物種咁樣啦。所以我又覺得咧，即係結合你頭先講嘅新聞，即係我哋又要唔好惹嗰啲雀鳥，但係其實都要好好守護佢哋。係，我覺得唔知啊，即係我覺得呢啲都係共同存在喺呢個世界嘅問題嚟嘅，都係嘅。但係呢度講開就係咧，其實你中唔中意鸚鵡咧？鸚鵡咩叫中唔中意先啫？因為我最近咧，即係好危險嘅呢個問題。我最近咧，對於呢一個寵物鸚鵡咧，即係有多少興趣？係啊，你想養啊？我唔係，我而家停留喺睇啲 reels 嘅階段啫，即係我覺得睇到啲 reels，好得意，係好得意嘅，係好得意嘅。同埋咧，其實鸚鵡咧，即係有好多款噶嘛，即係有啲咧細隻啲，有啲中型，有啲大型咁樣啦。越大隻咧，即係我印象中越大隻，同埋某啲品種咧，個學講嘢嘅能力就越高嘅。咁同埋咧，你知唔知其實一般呢啲寵物鸚鵡咧，平均壽命有幾長呢？嗱，我就唔知嘅。如果我要估，我諗20年。係啊，因為咧講到咧細型都10至25年，大隻嗰啲甚至係30至50年。咁遠㗎？係啊，所以咧即係我點講咧？即係嗱，大家
香港人咧都好有愛心啦，都好中意養啲貓貓狗狗嘛。但係其實咧貓狗咧好似另一樣好 sad 就係陪你10多年啊嘛。咁我覺得好似如果鸚鵡，如果你啱啦嚇，即係如果佢亦都係 manageable，其實就可以好似陪伴你。我記得喺觀塘而家咪有海濱嘅。係好似間唔中咧，就有啲人係會放雀㗎，即係佢係有啲我唔知係咪雀友會，即係唔係打麻雀嗰個，即係 birds 嗰個雀，冇。唔係，不過咧又咁講嚇，即係咧大家無論養咩都好，就算雀鳥都好咧，都要考慮咧呢個所需嘅空間啦，跟住同埋噪音啊。係有啲都會可以幾嘈。咁所以就所以咧我又未去到真係一心要去養，但係我呢排咧有時就睇下啲片就會覺得啲雀都幾得意。即係你講起啱啱話嘈呢個問題，我要講一個好短嘅新聞，啱啱睇到嘅就真係。係咪都係有一隻嘈嘈地嘅雀鳥？我諗唔係嘈嘈地嘅雀鳥，即係首先有咁要講兩個新聞。第一個咧就係咧呢個真係我都唔知係咪新聞啊。總之喺碌嗰啲社交媒體見到啦，就有一棟大廈喺個地下嗰度咧貼咗個街招，即係嗰啲通告出嚟咧，就係話唔知邊一戶嘅即係某一單位嘅住戶早晨個鬧鐘太大聲，滋擾咗居民，咁啊真係大家睇到眼都凸埋出嚟啦。係啦，我原來呢個新聞我純粹突然間諗起要分享啫。即係所以你知道啦，即係香港咧地少人多，係啊，即係大家咧啲牆咧可能又唔厚得去邊咧，所以即係好容易互相。但係鬧鐘都咁樣，我就真係 get 唔到。不過 anyway， 你講開我哋有呢個雀嘅問題咧，或者想唔想養一隻雀嘅問題咧？咁呢排呢個都係另一段新聞我睇到嘅，就係喺廣西發現嘅或者發生嘅一件事。咁就係一個女人啦，同佢媽媽兩個人揸緊車坐緊車咁樣啦。咁突然間揸下車咧，喺佢嘅車頭發現咗一隻雞。我可以 show 張相俾古人睇一睇。好啊。係咪合成噶？嗱，佢聲稱唔係啦，即係呢個車 cam 相嚟嘅。即係我喺呢幅相度見到就真係一隻雞企喺中間，企咗喺一個車窗中央。係啦，完好無缺。係完好無缺啊！咁又好冷靜喎。係啦，咁跟住新聞個講法就係穩落在汽車引擎蓋上，把女子嚇了一跳。究竟佢喺邊度嚟嘅咧？所以嗰段新聞係叫天賜良雞咯，即係佢話呢個係天降奇才嚟嘅，咁跟住佢就話最後佢就帶咗呢一隻母雞翻屋企養，即係你講開養雀啊呢個問題就引申到呢一段新聞啊。咁你覺得假如你喺香港咧，即係唔知點解嘛，冇理由噶嘛，係啊，真係冇理由。揸下車，突然間有隻雞喺你嘅車窗面前，你會點咧？我會驚，你第一個反應係會剎車咯，係嘛？即係係咯，即係應該會剎車。跟住其實剎車，我嚇得走都還好。即係你知雞唔係飛得好叻嘅啫嘛。即係我覺得有機會個問題係你一剎車咁，你有慣性咁，咪佢撞落你個車窗度咯。係咯，即係我驚係呢一樣嘢咯。你會唔會送佢去啲動物協會咧？咁希望唔會發生先咧。首先，定係 call 漁護處咧？但係你 call 漁護處都做咩啫？我諗佢會帶走佢咯。但係佢係其實養唔養得雞咧？呢個又引申問題啦。使唔使排噶？我諗你唔係農作物咁，應該唔使噶嘛。即係你養雀，你使唔使攞牌？應該唔使噶。可能賣俾你嗰個要排咯，即係賣俾你嗰個要打晒針啊。同埋因為你係一隻雞，係咯，唔係一竇雞，係咯一隻雞。但係我唔知雞嘅壽命係幾長啦，即係雞應該都唔係一個 common 嘅。但係我好記得細個咧，我呢啲我聽我阿爸阿媽講嘅，應該係我未有記憶嘅嘢嚟嘅。即係我當年阿嫲阿爺咧住嗰啲即係唐樓咧，要行樓梯嗰啲唐樓嚟嘅。佢話咧，即係根據我阿爸嘅講法咧，細個開始係有雞嘅，即係養雞嘅。佢哋係咪雞仔嗰啲啊？即係雞仔慢慢養，咁即係嗰度有唱雞仔大拎去賣啊嘛。即係佢係即係真係由細養到大咯，即係真係一隻雞咁行嚟行去咯。咁雞仔係咪冇咁易養嘅咧？我真係唔知啊！即係但係我阿爸，我記得就係話上天台玩雞。不過係即係咧，你咁樣講，我好似都聽過啲長輩都係咁講。係啊，所以興嘅。係啊，所以可能真係有得養嘅呢一樣嘢。OK，好。
咁即係講講完嘅啦嘛。係我講啲嘢冇乜營養嘅，真係都係唔係好正經。唔係，不過我覺得發現一樣嘢，的確就係人同埋動物咧，即係喺生活中真係互相影響。息息相關。即係我有諗過隻雞邊度嚟嘅，即係可能隔離有架裝雞嘅車唔小心跌咗一隻出嚟咯。我唯一諗到最合理嘅原因就係咁樣咯。佢真係個天跌落嚟。係啊，即係珍珠雞，唯有當作係一份禮物。係啦。OK，咁咧我都想帶嚟另一篇嘅報導咧。今次我哋終於離開鳥類啦，禽鳥唔再講啦。係啦，我想講呢一單咧，其實嚴格嚟講唔係真係同嗰種動物有關嘅。咁話說咩事咧？就係喺環球小姐呢個選美比賽啊，即係每年咧都有好多大大小小嘅選美噶嘛。咁咧各位嘅佳麗咧，真係別出心裁。希望可以即係奪得呢個后冠啦，係咪？咁咧，其中有一位咧19歲嘅參賽者，佢係挪威嘅佳麗嚟嘅。咁佢個名咧叫做 Leonora。係。咁佢咧雖然咧喺呢一個環球小姐選美咧就冇真係得獎，但係咧佢嘅討論度非常之高喎。因為咧喺呢一個比賽入邊咧，佢有一個特別嘅環節咧，就叫做民族服裝嘅展示咁樣咧。咁所以即係啦，大家都可能想像你唔同嘅國家，日本就着和服咁樣啦，係啦，可能係咁啦，即係你展現民族最靚嘅一面啦。咁但係咧呢一位嘅挪威佳麗咧，佢就竟然咧端出咗一套巨型三文魚裝去致敬咧，因為挪威嘅經濟命脈就係出口呢一個三文魚。佢都劍走偏鋒，佢唔可以着啲維京裝咩啫？但係咧嗱，即係我接住就會俾你睇呢段片啦。我諗緊啊，即係我諗緊佢係魚生咁樣嘅三文魚啊，定真一條三文魚嘅三文魚？你明我意思嗎？我明啦，你嗱啱啦，你而家想像下你腦海中可能佢係咩樣啦，係咪？咁咧一陣間我就會俾你睇嗰條片啦。好啊，你就一邊睇咧一邊即係反應俾我哋嘅聽眾聽。好啊，可以啊。OK。哇！佢做乜嘢啊？佢我唔明喎。嗱，我如果要形容，即係你形容俾大家唔知我哋笑乜嘢。我覺得佢呢一個 concept， 嗱，首先佢呢一套衫好拙劣啦嚇，即係我覺得淘寶可能30蚊都會買到，即係拙劣到不能再拙劣。首先咧，呢位挪威小姐佢個魚嘅形狀咧，佢真係用一個魚嘅外形。係啦，佢一開始俾我感覺係一嚿青魚咯。係啊，即係嗰啲咧日式牛肉飯店嗰嚿青魚啊。青魚。係啊。但係佢打開咗。佢一路走台步嘅時候咧，就將自己擴開。係啦。跟住就見到佢嘅內在。跟住嗰個張開嗰個動作令我覺得佢有少少似嗰啲咧蚌生咗粒珍珠，即係嗰一種 concept 咯。嗱，咁咧媒體就話啦，佢咧首先將全身包起嚟啦，睇起上嚟好似成條魚咁樣。點知跟住咧佢就敞開咗類似披風咁嘅魚皮，露出咗入邊嘅內在啊。咁佢話咧靈感就源自於咧呢個三文魚嘅內臟咁樣啦。即係點？佢係內臟，係啊，因為冇肉㗎嗰條魚。但係我覺得最怪其實係佢嘅肢體動作同埋，唔係同埋咧，我覺得咧嗱，我睇佢件裝束，我諗到兩樣嘢嘅。我講樣冇咁衰嘅嘢啦。我覺得第一樣就係有少少似愛爾蘭國旗嘅，因為佢又有啲綠色，又有啲白色，又有啲橙色咁樣，成支愛爾蘭旗咁行下啦。橙色咪就係嗰啲內在咯。係啦。咁第二個衰啲嘅講法咧，就係咧，因為佢係橙色，跟住中間嗰啲咧又閃靈靈咁樣啦。佢令我諗起咧你。即係嗰啲金銀啊，我知衣紙，係啊，衣紙嗰啲咧，即係我想接佢，佢
佢就接埋啦，佢接埋咗啦。咁嗱，總之咧，呢一位挪威嘅佳麗啦，佢就展出咗呢一套咧非常有討論度嘅巨型三文魚裝啦。咁所以就哇，真係令到人咧覺得好驚。但係佢贏唔到任何嘢噶嘛，即係佢最佳OK，佢有冇最奇特服裝獎啊？Sorry 冇。同埋咧呢度要補充一個咧，就係佢個設計師啊，其實咧設計呢一套衫嗰個人咧係一位菲律賓嘅設計師嚟嘅。但係佢話咧，佢睇到嗰個播出嘅時候咧，佢話阿佳麗咧，阿 Leonora 咧着錯咗啊！點着錯呢套衫？仲有第二個？佢話佢聲稱啦，我唔知係咪真啊。佢話其實嗰個所謂嘅外皮咧，應該係披風，應該係固定喺個背部㗎。即係其實唔係俾佢打開內在。咁咪仲衰？即係佢如果佢披住唔喐，咁咪直情成條好似嗰啲日本嗰啲咧，插支竹籤喺度燒嗰啲魚咧，我明燒到啲皮爛裂開。即係佢咪咁樣咯？即係所以似乎呢個三文魚裝，我覺得係咪叫 Leonora 呢個人叫 Leonora 已經將佢件衫着好咗啦。OK 嚇，咁好啦，呢度咧我都乘機咧想你評價下一啲其他佳麗嘅衫啦。好，譬如咧呢個咪頭先個挪威咯，呢個係啱啱嗰個啦。係下一個請你睇下。哦，呢個係斯里蘭卡。斯里蘭卡，我以為伊朗嗰啲咧，即係捽下就會出個魔人嗰個咧。因為咧佢套衫，呢位佳麗個衫咧係成個神燈着喺。係啊，神燈啊，就喺個身度。斯里蘭卡，但係佢係想講茶壺啊嘛，即係斯里蘭卡錫蘭紅茶啊嘛。但係佢變咗神燈喎。係啊，我覺得似。好，下一件係美國。嗱，呢個又翻着啦，因為佢用美國嗰隻鷹認住呢隻鷹，佢個頭喺邊啊？唔係佢係邊個佳麗個頭啊？佢有打開噶。哦，佢又係設計咗一套可以打開同埋收埋嘅機關咁樣。但呢個即係作為都係打開嘅裝束，佢有誠意過條魚嘅。冇錯。咁再下一套咧係瑞典Ebba。我唔知係咪啊？可能係，但我覺得嗱，如果咁睇，係咪比起頭先嗰啲好似差幾皮啊？同邊個？好緊要啊！同邊個比啊？唔係同埋差係點樣差法先？即係好似好冇誠意咁。嗱係啦，我覺得呢個評比係可以嘅，即係有冇誠意呢個？我覺得美國嗰個有誠意過呢一個嘅，但係拙劣嚟講，全部都。因為呢位瑞典佳麗咧，佢就一頭長嘅白金色嘅頭髮啦，跟住後邊咧又撐住一個電子琴啊、電吉他啊同埋音符嘅造型，我覺得有點而核突。係 ，OK，我懷疑佢係咪想扮演某一個歌星或者個樂隊咁樣？咁就唔知啦。呢一個咧，可能我要估個國家係啦，你要俾個俄羅斯啊？我覺得你嘅估計近嘅係嘛？都係恰當嘅，但係咧呢個國家實在太偏門啦，即係你未必估到佢。格魯吉亞咁樣。愛沙尼亞。愛沙尼亞即係 Estonia 係嘛？係啊，我去過界啊 Estonia 都近嘅，好近俄羅斯嘅咋。係咯，所以佢就都有嗰種民族嘅意識咧。咪就係我是一個西伯利亞人。佢着咗一個狼頭喺個頭頂咁樣，我覺得就幾有民族嘅。但係我覺得呢個似芬蘭咯，即係如果你問我嘅話，芬蘭都可以考慮。咁但係呢個咪會食咗條魚咯？即係點啊？即係狼。佢哋呢啲唔係食魚咁樣。紅人係啊，狼乜都食㗎嘛，都食魚㗎。再俾埋呢套你睇咩啊？呢個蜻蜓定蝴蝶定係蜜蜂？蜜蜂係邊個國家啊？所以佢零個代表性喎。佢話係坦桑紐西蘭、坦桑尼亞嘅佳麗係啦，我覺得呢套係蜜蜂裝嚟㗎。你睇下佢個裙咪嗰個 beehive。但坦桑嗱，即係我又要講啲好 racist 嘅嘢啦。佢好白喎，佢係黑人嚟㗎係嘛？係黑人嚟㗎，黑人嚟嘅 OK。係啊係啊。但係都係 going back to 嗰一 point 啦，即係坦桑尼亞同蜜蜂有啲咩關係？我要 Google 一下喎。係咪盛產啲蜂蜜嘅咧？我唔知喎。唔緊要。咁但係咧嗱，你見到幾個佳麗嘅服裝，其實你對呢一個環球小姐咧民族服裝環節有咩感想啊？拙劣咯，即係我維持原判咯。係咯，佢哋其實好似唔係真係從一個時裝嘅，同埋唔可以着得好睇少少咁樣。即係你代表個國家出係咪唔係最？因為環球小姐都好大件事㗎喎，係嘛？呢個由細聽到大㗎咯，呢啲嘢係啊，係咯，即係。定係呢個係即係 B grade 嘅環球小姐，即係你知啦，好多唔同嘅選美比賽噶嘛。其實真係大大小小。係咯。But anyway，我
我覺得呢一個咧，總之三文魚小姐咧，三文魚真係唔得。我覺得咁多套嚟講，三文魚我明白點樣佢爆紅咯。係啊 ，in a bad way。但係我亦都見到佢自信嘅一面。佢真係好自信嘅。OK，喂，你冇睇啫，其他嗰啲 still photo 嚟㗎嘛，可能坦桑尼亞嗰對蜜蜂亦都喺度揈下揈下，你點知啫？對鷹亦都喺度拍㗎，同埋啱係係啊，我覺得呢個比較唔公平啊，唔公允啊。OK，好，呢度就係環球小姐嘅報導啦。除咗魚類之外咧，我哋又去到另一個種類，就係哺乳類動物啦。係啦，我覺得咧呢個咧就真係即係呢個就冇環球小姐咁有趣啦。但係咧呢一個就係一個喺寧夏嘅小羊啊。咁咧就話說呢一個係一個叫做嗰啲即係養殖戶啦，即係我諗係農家人士啦。係啊。咁咧佢哋就養羊嘅。咁咧，但係佢一隻出世咗冇耐嘅羊仔就成為咗爆紅嘅對象。點解咧？因為咧佢呢隻羊咧攞去賣啊嘅時候，即係你其實養嚟都係攞嚟賣嘅啫嘛。咁佢攞去賣嘅時候咧，喺個市場度咧，呢隻羊 BB 嚟嘅啫。佢逢親見到有大人行近佢咧，佢就會扮死㗎啦。哦，係啦，咁我就可以話俾古人聽，睇一睇呢段片。好啊。佢扮得好快，係啊，佢扮得好快噶，係啊，佢真係咧，我畫面中見到咧，佢真係一秒仆咁樣就瞓咗喺個地下，係啦，就好似嗰啲狗仔，你同佢玩扮槍咧，一扮佢就仆低嗰種咁嘅感覺，係啦，係啦，咁啊呢隻羊仔就意外爆紅啦。咁頭先咪講到呢一個係養殖戶嚟嘅，咁啊呢隻羊仔嘅身價，因為佢已經好出名啦嘛，咁但係 by the way 佢淨係見到大人先會扮死嘅啫，佢見到小朋友係唔會扮死嘅，係啦。咁所以咧，佢就已經出晒名啦。咁佢已經身價去到30萬人民幣啦。哇！咁又好誇張喎。係啦，但係嗰個養殖戶都話唔係。哦，而家就覺得佢好勁啊。係啦，同埋佢就話要用呢隻羊嚟到帶起佢嗰個鄉郊嘅即係旅遊業定乜鬼嘅經濟。係啦，總之要多啲人認識佢哋嘅村莊咁樣咯。點解佢會有咁嘅表現？我唔知咧，即係我覺得會唔會係一啲？即係嗱，呢啲嘢講到有少少 we 混混啦，即係呢啲真係嗰啲咧，係咪人哋講嗰啲咩前世嗰啲回憶啊，定乜鬼嗰啲咧？即係你一出世就有啲 sense 就覺得定係我就係向一個即係雖然冇咁奇異，但係衰啲嘅角度，會唔會咧啲大人成日虐待佢咧？但係佢出世冇耐嗰種，即係又冇咁快虐，同埋佢養殖佢應該。佢攞去賣噶嘛，佢應該唔會對佢太差嘅，我估。所以都真係佢好特別嘅一個。係啦，即係嗰啲講得 we 混混啲，就係嗰啲咩歷世回憶嗰啲咁樣咯。可能佢唔知啊，或者佢好有靈性咯。咁啊係，咁所以都抵佢咧，即係身價暴漲。係啦，咁但係你話佢可唔可以令到？即係大家認識咗佢哋個村莊，我覺得呢個就冇乜可能咯。我純粹覺得佢希望可以繼續滾多啲人，係又繼續賣貴啲咁解咯。我覺得咧，又係咧而家嗰種網絡年代啊，就係因為你又係爆紅啊嘛，咁可能咧有啲人就會特登去專程去嗰條村莊睇下佢咯。咁可能咧，去到寧夏嘅村莊都真係好偏。咁嗰個養殖戶咁可能順便就賣下羊奶咁樣咯。咁我就真係唔知啦。但係其實呢啲羊仔係咪都係攞嚟？佢而家有個名㗎，呢隻羊叫羊肉串啊。所以我懷疑咧，其實佢哋嗰個命運係咪最後都係俾人鋸嘅啫？我諗老得滯都係咯。不過即係又咁講咧，即係所以而家網絡嘅時代，所以除咗網絡紅人之外，都有好多呢啲網絡嘅好紅嘅動物。係啊。咁咧除咗呢一個小羊肉串之外咧，我接下嚟嘅呢一篇報道咧，就同另一種嘅動物都有啲關係嘅，就係一啲白老鼠啦。咁白老鼠咧，多數都係用嚟做實驗噶嘛。你有冇用過啊？即係有嘅，讀書我都有讀呢個 bio 嘅。係咯，即係咧，佢喺各大嘅呢啲生物嘅實驗嗰度咧，都時有出現啦，係咪？同埋要畫佢嘅，以前好鬼核突嘅。係咩？係啊，你唔知你有冇經歷過咧？即係總之，我冇畫啊，因為我冇讀到咁深。係啦，要解剖，跟住釘住，跟住就要畫咗佢成個，你要揀一個唔知咩消化系統定乜鬼咁樣，即係咁我畫畫又唔叻，我記得畫自己畫得真係好核突嘅。咁其實咧解剖嘅時候驚唔驚㗎？
咁你又唔係喺佢一個即係活生生嘅狀況底下開始做呢樣嘢嘅，佢已經浸晒藥水，即係已經係過咗身嘅狀態嚟㗎啦嘛。OK，係啦，不過我只可以話咧，即係整個白老鼠嘅族群咧，即係為人類嘅科學帶嚟咗好多嘅貢獻嚇。咁接下嚟嘅呢篇報導咧，就關於咧喺2025年12月咧，突然間有一啲媒體報導啦，就話咧曾經美國約翰霍普金斯大學，即係呢個 John Hopkins 嘅醫學院有一篇研究指出，硫化氫 hydrogen sulfide 咧喺低濃度下可能具有保護腦細胞嘅效果，或者可能咧係降低罹患呢個阿茲海默症嘅風險。咁所以喺網絡咧就講到好誇張啦，就話聞屁究竟係咪可以預防呢個腦退化咧？咁樣即係以防大家唔知道啦，即係根據我拙劣嘅科學知識咧，硫化氫就應該係屁嘅成分嘅一種，或者佢最主要就係呢個味啦。係啦，就係嗰種臭味啊、臭雞蛋味啊，咁咧就係呢個硫化氫。咁但係咧，原來仔細睇呢篇報道究竟講乜嘢咧？原來喺2021年啊，頭先講嘅 John Hopkins University 嘅醫學院咧，就已經有一篇研究指出，佢話喺一個老鼠實驗入邊啦，就發現咧呢個硫化氫咧就點樣去改變咗呢啲白老鼠嘅行為咧？就係原先佢有一批嘅白老鼠咧係模擬人類患上阿茲海默症嘅呢啲症狀嘅，咁然之後咧佢就將呢啲老鼠嘅其中一部分咧就注射一種叫做 NaGyY 嘅化合物啦，Na 即係 sodium 嗰個啊，咁咧就呢種化合物咧就喺體內咧會慢慢釋放翻呢個硫化氫嘅分子嘅。咁然之後咧，12個禮拜之後就去為呢啲注射咗同埋未注射嘅老鼠咧就進行測試，即係咧要 control 嗰啲咧記憶迷宮啊，即係咧都好興噶嘛，即係啲老鼠咧。咁咧佢就發覺呢個注射咗呢一個化合物嘅嗰一批老鼠咧，喺記憶力同埋運動能力都改善咗50%咯。咁同埋咧記住嗰個迷宮嗰個平台位置咧都做得比較好。咁所以咧喺呢一篇嘅報導就指出，其實似乎呢一個硫化氫真係咧有機會有啲咁嘅功效啦。係，好似有啲作用喎。咁而頭先都有講啦，人體都會自動產生硫化氫，就係放屁嘅嗰種臭味啦。仲有一啲研究曾經指出，女性排放氣體嘅硫化氫濃度咧顯著高於男性嘅。咁即係佢放走咗啲寶物。所以咧就係啦，有啲媒體就進一步延伸，就話聞臭屁可以降低失智風險，女性更佳咁樣。咁但係咧講到呢度咧，其實就係想話俾大家聽，講真呢篇報道咧都要小心去解讀啊，因為咧其實呢一個實驗只係一個老鼠實驗啦，並唔係人體實驗啦，所以究竟適唔適用於人體咧，都仲係好有疑問嘅。咁第二就係話，其實咧喺嗰個實驗入邊咧，嗰啲化合物係直接注射去嗰個老鼠體內噶嘛。咁所以同我哋真係喺空氣中聞到呢陣味，聞到呢陣硫化氫咧，都係有啲落差嘅。所以咧就其實唔應該直接推論為聞屁有助預防失智症咯。咁所以呢度亦都反映咧，其實有時誇大咁樣解讀研究內容咧，可能都會引起誤解。啱啊，同埋唔知咧，即係人哋打入去咁，你咪食多啲，你會放，食番薯咯，食多啲會令你放屁嘅番薯會唔會有同樣嘅效果？即係我覺得咁樣近過你聞個屁咯，咁起碼都係擺啲嘢落個身體度啊。所以我就係都想同你討論下，即係嗱，雖然而家未經證實啦，大家真係要小心留意呢啲所謂嘅科學啊、醫學啊咁嘅新聞啦。但係假如聞屁真係可以預防腦退化，你會點揀呢？我會揀打牌咯，係咪直接少少啊？係，我就係想講，如果就同埋你聞幾濃嘅屁先可以做到呢一個效果先，即係可能每日要聞一樽咁樣。即係我覺得呢啲會唔會係嗱？我覺得呢段新聞如果情人節出嚟咧就合理嘅，即係嗰啲咧，即係大家嗰啲情侶嗰啲咧，咪成日喺度即係大家互相吐槽嘅，就話你會要俾佢聞個屁嗰啲咁樣。即係我覺得呢啲係 sweet 咁樣就有 make sense 少少嘅。但係如果保健嘅效果，即係邊個會 associate 保健同聞屁咧？即係
即係你屙唔出屎先放屁噶嘛，係咪啊？即係你排便係咪點都好過你放屁啊？但係我只可以話，如果有朝一日即係話原來聞屁係可以預防咧，我情願腦退化啦。我打牌啦，唔係同埋我覺得，但係咧我又覺得會引申一啲商機喎，即係咧嗰啲空氣稀薄嘅地區咧，咪有一樽樽氧氣賣嘅。係啊。如果咁樣，可能隨時啲人會一樽樽屁咁樣賣。我知啊，就係話咯，一日聞一樽咯。即係我覺得就真會唔會污染空氣環境？即係我都唔知，我記得讀書嗰陣就係話呢啲唔算污染，唔係空氣污染嚟噶嘛。即係我好記得阿 Sir 有講，係咪地理阿 Sir 啊？即係嗰啲咧食煙其實唔係污染環境嘅定義嘅一種嚟嘅。因為你成日都會話即係如果你唔食煙嘅話，你企喺啲食煙嘅人附近，佢哋聞到啲煙味好臭咁樣㗎嘛。係啊。咁阿 Sir 好記得就係話，但係呢啲唔叫空氣污染嘅。咁佢唔係空氣污染啫，但係都係對你有害。咁我又覺得未必有害嘅，即係純粹你聞完一堆屁冇用咯。即係前排即係我都唔係前排啦，嗰啲咩盲腸炎嗰啲咧，即係話鹽可以唔知係咪醫 Covid 啊定醫沙士啊？即係曾經係啊，嗰啲流行病係啊，咁咪係咁樣咯，大家咪喺度搶咯。咁所以咧，姑勿論啦，即係都想提醒大家，其實有時呢啲嘅新聞咧都係要注意嘅，即係咧有時要查多啲資料啦，睇下係咪真嚇，以防即係受騙啦，係咪嚇？好，我哋講咗咁多嘅新聞咧，又要進入我哋嘅品牌自有時間。似乎今日咧，我哋嘅主角都係同一啲騙唔騙有啲關係嘅，即係好有關係啊！我覺得，你覺得佢係咪騙呢？我覺得呢個可以討論一下嘅，定係佢係一個高級嘅玩家呢？究竟主角係邊個呢？其實佢係佢以前出現過㗎，喺我哋第一集不正經新聞台呢，有好簡略提過佢㗎。係啦，即係我哋敬仰嘅基哥咯。冇錯，係啦。咁究竟佢發生咩事呢？佢就發生事多啦，即係上回就應該提及到佢嘅即係密友就坐監啊嘛，係咪？係啊，跟住佢就放監啦，老婆啊嘛。係啊，老婆啦，喊晒咁樣。咁啊，跟住咧，佢而家放監啦嘛。咁跟住阿女方即係女士嗰一邊就已經要遣返翻即係內地咁樣啦。咁啊，跟住就有啲網民或者即係爆料人士啦，就話佢其實已經見到佢翻咗大陸之後就同一個男人食飯，同個老公食飯咁樣。咁啊，跟住就引起呢一個大家對基哥嘅戀情嘅一個疑問。即係首先我唔知點解大家對基哥嘅戀情咁有興趣啦，即係冇錯，可能係戥佢難過。係啦，當年可能仲係戥佢難過，同埋覺得係一個長情，即係專一嘅男士嚟嘅。我覺得好似起碼佢即係製造到呢一個咁樣嘅形象啦。係咯，又去探監。係啦，仲要老婆。冇錯。係啦，咁但係面對呢件事，咁基哥有咩反應咧？係啦，咁啊跟住阿基哥竟然回應，一開始佢都冇回應嘅，咁但係慢慢越揭越多嘅時候咧，佢就話其實佢已經一早知道呢一件事啦。咁究竟點解呢？究竟係痴心情長劍定係點呢？所以呢，我覺得成件事頭先個問題就係究竟佢真係一個痴心嘅男士啊，定係真係高級嘅玩家啦？即係你諗下佢個終極嗰個結果就係，咦？當年又話佢阿女士嗰邊想攞佢啲財產啊，攞佢啲樓啊咁樣咧，咁跟住佢就無啦啦爆咗出嚟，原來佢啲簽證又冇效啊，總之冇得留喺香港咁樣啦。咁而家你諗翻轉頭，咦？女士又真係翻大陸喎。咁阿基哥啊真係完好無缺咁樣，即係冇任何嘅損傷，除咗老婆同埋感情受損之外，佢係真係完好無缺嘅喎。咁究竟成件事真係羅生門個羅生門啦？即係究竟佢係咪知道咗呢件事就製造成場大龍鳳送翻去內地啊？定係真係好似個故事嘅發展咁樣？佢唔知㗎，佢真係慢慢先突然間發現咗佢都有老公，而家都放棄咗啦，同埋都已經放下咗啦咁樣呢？如果要咁睇嘅話呢，即係講起基哥，我諗起另一個人物啦，就係可白。佢哋差天共地，係啊，差天共地啊！佢哋就真係唔識玩啊！坐緊監啦，係咪已經因為打交啊？我唔知啊，拉就肯定拉咗啦。唔係啊，因為好似阿何太，即係曾經嘅何太啦，即係
X 何太啦。而家都仲係離婚冇咁快㗎係咪？我唔記得啦，但係跟住佢猛咁話要押後啊嘛。哦，佢話咩打到佢神志不清定，即係總之好驚定乜嘢咧，即係要押後。但係佢哋都真係即係不願意㗎啦，我覺得佢哋都走唔甩要坐監呢個命數㗎啦。但我就係話，如果咁比較咧，其實基哥同埋呢個可伯相比，真係冇得比。係真係冇得比啊！即係基哥咪令人敬仰咯，呢啲即係高級喎。跟住最新發展就係講到話，其實佢原來自己都未同個前妻離婚啊嘛，基哥。所以其實佢係啊，佢有啲新聞爆，又係有啲知情人士就爆料就話佢聲稱啦嚇，就未同個前妻離婚嘅，定第二任，即係總之佢現任嘅老婆啦。咁佢嗰個離婚都未做，其實佢根本就冇可能同阿女方，即係而家返咗大陸有老公嗰個女方去結婚嘅咁樣。咁所以又令到大家高度懷疑佢係咪已經即係一切都玩弄喺佢鼓掌之中。如果咁睇，其實基哥都真係有啲係啦，即係我覺得我只可以話姜係老嘅辣咯。好，呢個就係佢最新嘅動態。係啦，即係我覺得大家唔係，首先都係嗰句啦，我都唔係好明白點解佢嘅新聞令到大家咁有熱情去追住嚟睇嘅。咁但係佢都成為咗我哋品牌摯友，咁佢一定有佢嘅吸引力。咁我哋要唔要祝福佢呢？祝福佢，即係佢都全身而退啊！簡單啲講，我以為祝福佢有更好嘅一段戀情。哦，佢都70幾啦，佢仲需唔需要戀？咁希望佢冇穿冇爛。係啦，健康最緊要啦，係咪？而家又冇穿冇爛咯，係咪？係龍馬精神。係龍馬精神啦，同埋我又覺得係啦，馬年繼續努力咯。好，呢個就係品牌摯友時間嘅 update 啦。唔知道大家對於今集嘅動物主題不正經新聞台覺得有啲咩感想呢？你覺得呢今集嘅表現點啊？幾好啊，我覺得。你覺得有冇被酒精所影響呢？OK 啦，即係少少啫，唔會影響我思考嘅。係啊，但係我哋都夠啦，我哋今日講得夠啦，係時候早啲休息啦。好，不正經新聞台同大家傾到呢度，歡迎大家留言，我哋下次再見，拜拜。